哇！仲以為緊張嘅情緒已經平復到原來未㗎，未㗎，仲有金曲金獎啊嘛！係啦，嗱，金曲金獎就係話十首嘅得獎歌曲入邊票數最高嘅嗰一首啦，係嘛？冇錯，即係無論啊歌啊詞啊演繹咧都係至好嘅。你哋細聲啲嚇，細聲啲，唔好騷擾我哋啊！好緊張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咧，不如宣布五首票數最高嘅出嚟先。係啦，嚇，咁啊，係啦，有邊五位係票數最高邊五首歌咧？我哋而家讀一讀佢哋嘅歌名、歌手先。第一首咧就啱啱得到最受歡迎男歌星獎嘅黎明嘅《夏傾情》，跟住咧就係請你企出嚟啊！跟住咧就係《只想一生跟你走》張學友，第三首係《狂野之城》郭富城，第四係《謝謝你的愛》劉德華，最後一首咧就係《執迷不悔》王靖文嘅。五首歌票數就係最高的了，到底邊個票數最高呢？又要玩個遊戲，又要刺激一下，又要刺激一下。點樣玩法？就會播出他哋每一位歌手的一首歌曲的片段，大概是十零秒鐘一段落，咁佢哋就要埋嚟呢個麥嗰度，一聽到自己埋嚟呢個麥度唱啦。咁如果你聽到曬唱曬嗰個片段咧，即係話你可以保留權利，你有權係呢個金曲金獎嘅得主。但係當你唱錯，可能一提就俾人 cut 咗，冇咗嗰首音樂嘅話咧。咁啊可以咧就企翻埋同大家一齊支持我哋啦，好唔好啊？又嚟玩我咯喎，嚟啦喎，嚟啦喎 ，stand by 咯喎。啊，請各位企後少少，企後少少，我諗圍住個麥會快啲撲到出嚟。冇錯，嗱，預備，我哋聽聽第一首歌先。邊個？唉。手執鮮花的一個。你我曾在梦里暗中相约在这刻，你搞下佢啦。承诺站在这朝下，都有十五秒噶，系唔系 sharp cut 噶？唔系 sharp cut。第二首，共你有过最美的邂逅。共你有过一些风雨忧愁，共你醉过痛过，都有十五秒，唔系 sharp cut。系，冇理咁多啦，你两你嗰只冇，唔使理佢。跟住第三只，二十六日，热力在四射，浪漫步步飞射。穿梭身边，几多颗心在夜，几多双眼月亮摇曳，依依不舍，热烈地不舍。系，都好长，冇事。唔系插吉噶，唔系插吉。OK， 跟住落嚟 ，next。漫漫长路。曾独自孤身走远方，行得到他跟我流浪。嗱，呢个唔系插曲嚟嘅，飞 out 嚟嘅啫。系，唔系到你，你梗系嘅，剩翻你啦，唔通唔快？这次我从头面对过去和以后。如何自欺？再不管这对否？人如何不舍？系 ，OK， 咦，全部都飞 out， 咁冇 sharp cut 啫，全部都系啊？再唱一次咯，再唱一次啊？第二个 round 啊？第二个 round，OK，、okay、第二个 round 吓，睇下咯，嚟咯，呢首。是你吗？能哼出这首歌吗？你我最爱沿路唱，以歌声替代说话。这首歌在梦里。飞欧嚟噶。飞欧嚟噶。系。飞欧。诶，有机会。学友。共你有过最美的邂逅。共你有过一些风雨忧愁，
共你醉过头。飞鸥，飞鸥嚟嘅啫，飞鸥嚟嘅啫，暂时未有 sharp cut 喎吓。系。二十六夜，热力在四射。诶，呢嘢就 sharp cut 啦。嗱，而家示范咗一次啦。系啦，呢嘢就 sharp cut 啦。好。OK。跟住，刘德华。漫漫长路，呢只咧都叫 sharp cut， 系两只 sharp cut 啦 ，sharp cut。王菲，过嚟。这次我从头面对过去和以后，以后都后唔到，以后唔到 ，cut 咗啦。好，即系剩翻张学友，系啊。嗱咁啦，唉，我哋唔好玩啦。而家我哋只要嗱，大家靜少少，聽住呢首音樂，呢首歌一出嚟嘅前奏係邊首？嗰首就係我哋嘅金曲金獎，好冇？靜一靜，一、二、三，聽住，金曲金獎就係。冇錯，太后張學友，我哋有請今次金曲金獎嘅頒獎嘉賓，電視廣播有限公司董事李孝和夫人上嚟頒獎。頒咗獎在場。金曲金獎係張學友嘅《只想一生跟你走》。我哋多謝曬李孝和夫人，多謝曬，多謝，恭喜曬學友。正話聽幾句唔夠喉嘅嘿，我哋一定要喺呢度咧，再一次從頭聽一次，只想一生跟你走，張學友金曲金獎嘅得主。好，繼續，我會繼續努力嘅。多謝曬大家 ，thank you， 多謝。共你有过最美的邂逅，共你有过一些风雨一生梦，共你醉过痛过的最后，但我发觉想你不能没有。在你每次抱怨的眼眸，像我永远不懂给你温柔，别再诉说我俩早已分手了，像你教我伤心依然未够。在这里多谢晒咁多位朋友，我哋一九九三年度十大劲歌金曲颁奖典礼圆满结束，多谢晒。冇错啦，响度咧要多谢好多人吓，多谢 TVB 嘅 dancers 咧，同埋所有台前幕后参与嘅工作人员。系，仲有帮我哋编排开场音乐嘅邓炳正先生，同埋帮我哋点票嘅黄龙德会计师楼，仲有多谢电视机前面嘅你，同埋现场所有观众、所有投票嘅朋友。我哋出年见，拜拜。出年再见，拜拜。海角多少改变，一生只有风中追究，不想孤单的逗留。但求你未淡忘往日旧情，我已默然带着泪流，很想一生跟你走。在我心中的你，思海的你，今生不可不能没有。Thank you， 多谢晒。Thank you。在你每次抱眼眸，
像我永远不懂给你温柔。